即係佢擂台係靚嘅，即係譬如活性炭為例啦，我嗰陣時問過佢，喂，你活性炭有咩咁特別啊？我活性炭係德國做咯。德國同奧地利兩個地方做嘅。德國奧地利咁啊，你知靚嘢啦 ，OK。咁其他嗰啲品牌嘅活性炭咧？嗱，其實好多而家係印尼啊、越南啊、菲律賓都有嘅，咁係中國啦，仲有，咁稍為再好一啲嘅就日本啦，日本有做活性炭嘅，但美國都有做嘅本身，咁但係大家都公認係德國嘅係最好嘅相對。但係通常如果我係一個冇人同你講你活性炭邊度做嘅 ，OK？你去買任何一個牌子咧，幾貴牌子都好咧，佢係美國出又好，佢係日本出又好，你活性炭邊度嚟咧？你係唔知嘅。而阿李生呢個咧就知啦 ，OK？佢嘅活性炭咧就係德國做嘅 ，OK？係用緊世界最高標準、最好 quality 嘅活性炭，係嘛？係啦。咁首先你要知道咩叫活性炭先？活性炭其實係一嚿炭嚟嘅啫喎。咁點解我哋叫佢活性炭咧？就係其實一嚿炭咧，就係呢個佢個面積就係呢一度。佢嘅功能咧就係將啲污糟嘢咧吸咗埋嚟黐晒喺度。咁佢黐滿晒佢就冇效噶啦嘛，係咪？咁好啦，活性炭咧就係將呢個表面積咧放大好多好多倍。咁點放大咧？嗱，其實好簡單嘅，只要我哋喺呢度打橫切一刀嘅話咧，我哋掹開佢咧，上下係咪多咗兩個面啊？咁所以其實咧，要將一嚿嘢變咗個面積不斷喺度擴大咧，係有方法嘅。我哋係將佢搞到入面咧好多，雖然係一粒，但係佢入面好多窿窿罅罅嘅。咁啲窿窿罅罅嗰啲穿好多隧道，呢啲隧道入面咪一啲表面面積嚟嘅咯，佢咪可以吸垃圾咯。因為活性炭佢都有種引力咧，係將一啲細菌啊、重金屬咧係吸附住嘅。呢個係佢可以我哋先至話佢捉住佢一個功能啦，係咪啊？呢個係一個叫做荷蘭嘅科學家發現嘅嘢，佢呢個人個名叫做 Van der Waals。咁所以呢個 Van der Waals 係咪咁嘅？係啦，就係呢個嚟啦，係啦，佢活性炭。我好勁啊！我呢個 Van der Waals，我仲記得。你有讀書㗎喎。係啦，咁所以佢。活性炭呢個 Van der Waals force 咧係好勁嘅，所以佢就會將啲污糟嘢咧就會黐埋嚟，咁樣貼滿佢。咁好啦，頭先就講咗啦，濾材好緊要啦。點解緊要咧？因為咧呢個我真係要講，你所有坊間所有嘅濾水器，佢最重要就係活性炭，冇一隻濾水係冇活性炭嘅。因為佢係一個十項全能嘅高手。佢樣樣佢都會幫你處理。重金屬係佢啦，氯氣係佢啦，化學品又係佢啦，係咪啊？全部都係佢吸附先㗎嘛。你諗下十項全能啊，係咪好勁？又跑100米，又跑馬拉松，又跳高又跳遠。係啦，阿小龍咧，你話咧除味咧都係活性炭其中一個功能。即係因為呢啲味道咧係嚟自一啲啲細菌啊，或者嗰啲毛菌產生嘅毒素。呢啲咁嘅毒素咧。其實就係一啲我哋叫做 VOC 嘅嘢，咁活性炭咧係會將佢黐走佢，黐住咗喺度嘅。咁所以水入面咧就會減少異味啦。仲有水裏邊可能其他化學品都係活性炭去吸佢啦。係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活性炭嘅功能或者係佢個 quality 嘅質量差嘅話咧，其實絕對就好快影響到你嘅，即係嗰個過濾嘅效能㗎。即係你買翻嚟新新淨淨好好地喎，係咪？但係用一陣間之後咧。咦，我嗰個用1年咧，仲好過你用咗3個月嗰啲喎。即係嗱，好嘅活性炭等於一嚿呢一支咁嘅樣，佢可能係大概係70-80個足球場嘅面積㗎啦。如果一啲比較普通嘅活性炭咧，佢係得20個足球場面積嘅啫。咁你覺得邊個會吸得多垃圾走啊？佢會幫即係呢啲環衛，呢啲我哋叫做咩啊？呢啲叫做工人啊。佢會執垃圾嘅話，你估有70萬對手，唔係 sorry 頭先話70個足球場咁多對手，定係20個足球場咁多對手執得乾淨啲啊？咁梗係70對啦，係嘛？咁所以活性炭係緊要嘅呢個嘢。係啦，佢就全面嘅，但係佢又唔係專喎。你等於我頭先講解啊嘛，十項全能佢跑100米乜都得，但係佢真係同人哋跑100米去奧運咧，佢又唔夠人跑得快喎。喂，阿 Betty 問忽得唔得啊？嗱，忽咧，其實咧忽咧
唔好搞清楚呢個概念，氟係有3種氟嘅。一種咧就係、我哋講嗰個叫做 PFAS 嘅氟。咁呢啲咧就好似係啲化學嘅產品嚟嘅，包括係我哋啲易結鑊啦嗰啲，呢啲化學污染物。咁而家完全我哋喺工業嘅資料庫係有6000種呢啲咁嘅 PFAS 嘅污染物。咁呢啲咧活性炭絕對可以處理嘅，唔使擔心。而呢啲咧先至係最禍害嘅嘢。咁另外一種咧，我哋叫做Freon，咁係咩咧？就係冷氣嗰個雪種。咁佢漏咗去大自然之後咧，可能喺水入面有些少殘留啦。咁呢啲咧活性炭都會處理到嘅。但係如果去到咧話我哋護齒嗰啲啦，牙膏、水嗰啲叫氟氣打落水入面，形成一個叫做 fluoride 氟化物。呢啲咧活性炭係處理唔到嘅。佢唔係話處理唔到，佢執到嘅只可能係1成啦。你預佢有90%佢都係執唔到嘅咁咯。咁所以睇下你話嗰個氟係咩氟咯，OK 係啊。你話如果係嗰啲真係易結鑊嗰種嘅嗰啲咧就 OK 嘅，係咪？係啦，即係嗰啲工業殘留出嚟嘅嘢，嗰啲我哋係處理到嘅。嗱，嗰個都好緊要啦，嗰個其實已經。嗰個先至係最緊要，嗰個先至係對我哋最大嘅傷害。所有而家講緊嘅致癌嘅嘢都係呢樣嘢。OK 嘅，所以如果你擔心咧，就呢個咧，咁但係當然啦，你嘅活性炭係要個效能要好啦，OK。咁